哇，唔使返大陸啊，350蚊起就可以喺澳門食到高端嘅日本omakase啦，全部飛機貨添啊！食一餐omakase飽到扶牆走係咩體驗？大家都話omakase咧係貴格唔飽啊，但係今日咧我哋喺澳門咧350蚊起就可以食到咁高質嘅omakase啦，你哋話平唔平啊？我哋兩個人嚟咧分別係嗌咗一個350蚊嘅套餐，同埋一個888蚊嘅套餐，仲有呢個乾包蟹子魚生飯、新鮮原隻海膽，全部食材都係空運飛機先貨，生鮮杜拉滿，用料夠實在，每款食材都非常精緻嘅擺得。嗱就係呢一間啊，我女王推薦大家嚟到皇朝嘅呢一間性價比比較高嘅寶藏日料店啊，真心推介啊！呢度嘅用餐體驗咧滿滿情緒價值啊，味道驚喜連連啊！第一啖肯定粉絲先食啦，好鮮好好味啊！呢個馬糞海膽，再加埋個紫蘇花咧係非常之香嘅，再加埋魚子醬同埋鮮蝦，鹹鮮咁樣，簡直好味道唔停得口啊！果然新鮮現開嘅海膽係特別鮮甜噶，佢哋嘅菜單咧成日更換噶，所以咧成日都會有驚喜啊！呢個咧係即人燒啊，食落去非常之鮮嫩啊，樣樣食材都超級新鮮。呢個鱈魚白子咧點翻師傅特調嘅酸汁咧，酸甜超級開胃啊！食落去超級驚喜啊，非常之綿密同埋超級滑嫩啊！跟住嚟到呢個出場咧，就係松葉蟹、三文魚子、蟹肉羹啊，超級鮮嫩啊，非常好。滿滿松葉蟹嘅精華同埋鮮味啦，落晒喺啲蛋羹裏面啊，超級濃郁啊！再跟住落嚟呢一個咧，就係鰻魚嘅茶碗蒸，佢個蛋咧真係非常之嫩滑啊！哇！你成隻手擺落去。佢呢個貝咧肉質係好爽好脆嘅，咁然後好有咬口啦。佢綠色嗰啲係竹炭鹽嚟嘅，再加埋佢嘅昆布豉油食咧，哇真係一流啊！仲有呢個好好食嘅就係咧師傅整嘅剝皮魚，再結合埋剝皮魚嘅乾撈勻佢，再加埋博多嘅蔥同埋明太子，佢真係好好食啊！呢一個真係一定要嚟試下。咁明白佢呢個佢嗰個明太子同埋再加埋博多個蔥咧，係撈到佢咧係又清香啦，跟住同埋係再加埋佢個乾咧溝出嚟好綿密咧，我覺得係好好食嘅。鋪頭雖然唔係好大。板前嘅位置咧，大概得12個座位左右，所以一定要提前預約啊！坐板前係最正嘅，可以邊睇住師傅整壽司啦，邊食邊傾偈，氛圍感簡直係拉滿啊！師傅仲成日俾情緒價值我哋啊！你睇下又表演啦！啲油食出晒嚟，佢嘅油脂就分泌晒出嚟啦。佢哋嘅每一罐壽司咧都唔按常理出牌嘅喎，佢哋唔會由清淡食到濃郁㗎。藍鰭金槍吞拿魚咧入口即化，海膽壽司咧甜到入心啊！每一罐咧都係師傅親手壓嘅，溫度啱啱好啊！omakase喺澳門真係內卷到咁樣咩？人均300幾蚊起啊，就可以食到咁嘅質素喎！真係澳門omakase性價比嘅天花板啊！同埋佢呢個乾包三文魚子刺身飯咧，再加埋佢呢一個焦脆嘅鰻魚飯咧，真係超級好食啊！最誇張嘅咧係食到呢一度咧，其實已經飽到不得了噶啦。跟住後面仲有鰻魚飯啦、烏冬啦，仲有黑松露肉子燒同埋牛奶布丁等等去收尾啊！份量真係超級足咯。最後咧就由時令嘅生果同埋我哋嘅甜品嚟結束我哋今日咁美好嘅一餐啦。中意食omakase嘅朋友咧，一定要去試下啦！記得點讚關注我。唔知你覺得今餐抵唔抵咧？歡迎評論區留言。點讚關注哦。